廣東一男子屋企隻狗生咗4隻狗仔，佢順口同隻狗講咗句：咁多字點搞啊？送走幾隻先得啦。點知當晚隻狗媽就唔見咗蹤影。第二日有個男人打嚟，話自己屋企無端端多咗3隻初生狗仔，先至知道原來狗媽自己識得將狗仔送俾人。件事要由陳生屋企隻母狗生仔講起。幾日前，佢屋企隻白色母狗生咗4隻狗仔，但係陳生同太太住緊間出租屋細，兩公婆日頭又要返工，根本照顧唔嚟。事發前一晚，陳生同太太食飯嗰陣隨口噏咗句：4隻真係太多，睇下週末有冇人收養幾隻，唔係真係搞唔掂。當時狗媽就趴喺佢腳邊，佢摸咗摸狗媽個頭，都冇諗過佢會聽得明。第二朝早7點，陳生起身如常去睇狗媽同狗仔，點發現個狗窩空咗，佢喺屋企揾勻都唔見蹤影，於是揾物業幫手睇閉路電視，發現狗媽凌晨1點帶住4隻狗仔行出咗小區大門。同一時間，住喺隔離小區嘅張生對住自己院門口3隻狗仔一頭霧水。嗰朝早6點半，張生開門想去買餸，一踏出門口就俾腳下嘅嘢絆親，低頭一睇，原來3隻眼都未開嘅狗仔縮喺門墊上面。佢叫太太出嚟睇，問勻左鄰右里都冇人認得啲狗仔，亦冇人知係邊個放喺度。諗起院門口裝咗閉路電視，張生即刻返屋企睇片。段片顯示凌晨1點9，一隻白色狗媽帶住4隻狗仔行到佢院門口，但唔敢入嚟，就咁徘徊咗差唔多4個鐘。到凌晨5點幾，天蒙蒙光，狗媽用臂將3隻狗仔推上門墊，跟住丟起剩低嗰隻最細嘅狗仔，轉身走咗。點解狗媽會揀中張生屋企？張生影咗狗仔相同狗媽閉路電視截圖，發上群組問有冇鄰居唔認狗。好快有鄰居回覆，話隔離小區陳生屋企隻狗最近生咗仔，仲將陳生聯絡方法俾埋張生。張生打俾陳生，話我院門口有3隻狗仔，閉路電視裏面隻狗媽好似係你嗰隻。陳生一聽，即刻騎電單車趕過去，到咗張生院門口，一睇3隻狗仔，陳生就認出係自己隻狗媽生嘅，只係少咗最細嗰隻。張生俾狗媽丟走狗仔段片陳生睇，陳生先諗起一件事，前排落雨，佢帶狗媽散步經過張生屋企，見到張生喺門口流浪貓食貓糧，當時狗媽仲走過去聞咗聞。原來狗媽嗰陣已經記低咗，覺得張生心地好，先特登將狗仔帶過嚟。下晝2點，陳生喺自己小區綠化帶揾返狗媽，佢縮喺草叢入面，攬實最細嗰隻狗仔。見到陳生過嚟，狗媽仲將狗仔推向佢面前。後尾張生決定收留3隻狗仔，專登買咗羊奶粉同細奶瓶，每日定時奶。陳生亦將狗媽同最細嗰隻狗仔接返屋企，換咗個更大嘅狗窩。同太太講，以後唔好隨口噏話送走狗仔啦，佢真係聽得明㗎。狗媽因為主人一句說話，就自己帶住狗仔去搵可靠人家。呢個舉動令兩家人都深深感受到動物對仔女嘅愛同靈性。你哋又點睇呢？